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今日呢條片我哋主要 focus 喺點樣用 KitchenAid 去打麵團。如果你想睇翻呢個腸仔包嘅造型，記得撳翻右上角嗰條 link。而材料都係好 basic 嘅波蘭種啦、麵粉、酵母、牛奶、牛油、cream cheese 同埋鹽糖。我相信你哋同我一樣都會有相同嘅煩惱，就係有時想加啲 cream cheese 落去，令個包柔潤啲。但係咁大嚿 cream cheese 點會用得晒呢？呢個時候我就會落少少牛芝士啦。如果大家下次換焗爐，我建議大家換呢種有發酵功能嘅焗爐。就算屋企個焗爐有發酵功能，亦都要煲一煲水擠入去嚟增加焗爐入邊嘅濕度。如果屋企個焗爐係冇發酵功能，你亦都可以煲一煲水，跟住將個焗爐開到最低嘅溫度，擠個溫度計喺入邊。過咗2到3分鐘之後，你望下個焗爐，只要見到個焗爐入邊嘅溫度去到28到32度，你就可以熄咗佢。但由於呢個做法咧，佢係冇恆溫嘅作用，好似我屋企咁樣長期咧都係得18度或者16度嘅話，咁你就會更加難發酵，所以久唔久你都要煲下個煲水。呢個步驟我建議大家喺打麵包之前就要做啦。雖然咧平時我哋整麵包高筋麵粉咧都可以唔使過篩，但係的而且確過完篩嘅高筋麵粉咧，同整海綿蛋糕嘅原理一樣，入邊加入咗大量嘅空氣，所以佢整出嚟嘅麵包咧係會比較多空氣，會 fluffy 少少，而發酵咧亦都會發得特別好。都唔記得咗同大家講牛油添，咁好似我咧住喺加州咁樣，依家係冬天，嚿牛油咧已經擠咗喺室溫成晚，但係你撳落去嘅時候咧，佢都唔係太軟嘅啫。所以咧喺我哋依家要用嘅之前咧，就最好切一切開佢，由佢咁樣攤一攤，咁樣佢就會再軟化少少，就唔會太硬啦，都仲係。落完麵粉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落波蘭種。落完波蘭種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落埋鹽同糖。千祈唔好落酵母住，因為咧酵母咧喺呢個階段落去就會俾啲糖同埋鹽即刻乸死嘅。咁首先開2度打佢啦。與此同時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將我哋嘅鮮奶落去，記得留翻1/5。如果打咗半分鐘之後，我哋見到咧佢都係好似黐住個底喎，就記得一定要攞個刮嚟刮佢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要加埋酵母落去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開4度。去繼續打呢個麵團，但係要同大家講喺 KitchenAid 嘅手冊入面咧，係只可以話打麵團最多用到2嘅啫。咁呢個跟唔跟咧，就係閣下自己決定啦。如果你個麵團真係太多水，可以點補救咧？你可以細細力咁樣喺側邊倒啲麵粉落去，但係唔好直接倒喺中間。今日呢個麵團我哋加咗40% 嘅波蘭種，所以會比平時嘅更加重、更加濕。落牛油嘅最佳時機就係打咗大概 total 7分鐘到8分鐘左右啦。我哋攞嚿麵團出嚟拉開佢嘅時候，你見到啦，佢係會有鋸齒狀嘅條邊。呢個時候咧就係最好落牛油嘅時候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較翻慢啲就落牛油落去。咁牛油亦都係啦，要一嚿一嚿咁樣落，唔可以一次過落太多。點解室溫牛油咁重要呢？係因為室溫牛油咧佢偏軟啦，唔似我哋啱啱喺雪櫃攞出嚟牛油咁硬，令麵團更容易吸收佢嘅油分，從而減少佢嘅攪拌時間。你望下嚿，其實嚿牛油依然係好硬㗎。落嚿 cream cheese 落去。如果嚿牛油唔夠軟身嘅話咧，我哋加咗入去之後，佢需要好多時間去攪拌。喺美國咧，冬天咧都仲好啲，但係喺亞洲咧比較偏熱嘅地方咧，牛油因為唔夠軟身啦，所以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先會溶晒喺個麵團度。麵團打得越耐，摩擦力亦都會越多，產生嘅熱力亦都會越多，令到麵團升溫，影響佢個延伸性。KitchenAid 去打嘅時候咧，就唔使好似手搓咁樣，你要不停自己喺度喐，但係我都建議大家咧打包嘅時候，梗係最好望住佢啦，因為個包啊打到去咩程度啊，你都要知。除非你係好熟練，得閒翻嚟睇，你自己都覺得 OK 嘅時候，咁你咪可以唔使望。但係無論如何，我哋整麵包嘅時候都應該要望住佢。如果你見到部機發得太犀利咧，即係其實佢係有問題。其實好似依家咁樣咧，佢個缸邊已經乾淨晒啦，冇嘢黐住啦。其實個麵團咧就真係差唔多得噶啦。
好多時我哋喺加完牛油之後呢，一打呢就覺得哦佢已經好咗啦，其實唔係嘅。喺加完牛油之後，我哋大概都要加多2到3分鐘，或者甚至4分鐘。點樣為之得？拉開嘅時候，我哋見到佢有一陣陣嘅薄膜啦，而穿咗嘅地方呢，我哋見到佢嗰個邊緣呢係完整同平滑嘅，唔係好似之前咁樣有鋸齒狀，咁樣就為之得啦。麵團喺打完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有2種方法去預備發酵，一種呢就係將嗰個麵團好似咁樣滾成球狀，另外一種呢就係長方形嘅咁樣摺疊。我哋喺滾完咗麵團之後呢，盡量呢揾隻手去收翻個尾部啦。如果唔係好得嘅話呢，我就可以反轉個麵團，好似摺包咁樣摺翻佢就 OK 啦。包保鮮紙嘅時候，我哋盡量咧就包好啲啦，拉翻緊佢。包完保鮮紙之後咧，就冚翻條冇毛嘅毛巾喺面頭。呢 part 我就會同大家講下用 KA 打包嘅時候可能遇到嘅問題。網絡上好多人都會成日話 KA 打包根本都唔夠力，其實 KA 打包咧唔會唔夠力嘅。好似我幾年前喺 Costco 買嘅呢部為例。佢係有1個 HP 嘅馬力，我所用嘅材料加埋咧，有差唔多成1 kg 咁重，都可以打到幾靚嘅薄膜。當然你要睇下你部機究竟係用咗好耐定係啱啱新買呢？個摩打嘅馬力有幾多呢？如果你係普通家用嘅，每次只不過係打1磅或者2磅方包 ，KitchenAid 絕對係可以滿足到你嘅需求。好多人咧都會話佢部 KA 咧打包打到睇唔開，跳咗落去。由於部機咧開得太快啦，所以咧佢重力加速度咧，佢就會不停咁樣向前行，就會由一個位去行咗去另外一個位。有時咧我哋擺得太近個台邊嘅時候咧，就會成部機跌咗落地下㗎啦。如果你部機就算開2度或者開4度，佢都喐得好犀利咧，亦都有可能係另外一個問題，就係你落得太多料啦。因為唔同型號嘅 KitchenAid 咧，佢嘅馬力同埋佢嗰個容量都唔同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以上嘅情況出現咧，就要知道其實你部機咧係打唔到咁大咁麵團㗎啦。如果你開機時有時聽到呢啲格格格聲，有可能因為震動到依塊蓋，佢又開又合嘅時候發出嘅聲音，例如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好明顯知道唔係因為嗰塊蓋而發出嘅格格聲，即係話你部機係時候要抹翻啲機油落去。即係好似我哋久唔久啲車會換機油，或者好似鐵閘咁，我哋久唔久都要擠啲 WD-40 落去，令佢保持順滑。當然 KA 所加嘅並唔係普通嘅 WD-40，而係食用級嘅機油。喺 YouTube 度都有好多 video 教你自己點樣加翻呢啲機油落去。當然你咁樣做亦都要自己承擔翻個風險啦。或者你可以咧聯絡 KitchenAid 嘅合約維修員，佢哋就可以幫你換翻啲機油落去。好似我咁，依家部機都用咗7年，唔多唔少就會有啲聲。只要佢一日仲喐得，我依然會繼續用佢。我咁樣講並唔係因為收咗 KitchenAid 錢，而係因為我已經用咗2部 KitchenAid 啦，2部用咗7年以上都溫得好好。由於 KitchenAid 有好多唔同嘅型號，價錢亦都比較豐儉由人，而網絡上都好多人同一部 KitchenAid 都可以用到10幾年，所以呢個亦都係我推薦 KitchenAid 嘅主要原因。咁當然我都希望有一日做到可以有其他品牌 sponsor 我，咁可以做多啲測試報告俾大家。如果你整包嘅時候或者用 KitchenAid 有咩問題，記得留言俾我。雖然我未必一定識答，但我一定會盡力覆返大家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